呢間屋嘅話咧，唔單止樓齡新，講緊嘅價錢仲要非常之靚仔。今日呢間屋咧係俾到驚喜俾我嘅，2011年嘅樓齡，咁靚仔入戶花園，而且仲要係有窗噶啦，3面單邊，你係最中意嘅朝向，東南西向，咁大嘅一個採光窗，真係好少有啊！樓齡嚟講又新，仲要係正南向。嗱，我哋先睇翻陽台嘅長度先，你由嗰個位置開始掃過嚟係嘛，非常之長。呢邊正南向景觀，江南西一覽無遺噶啦。嗰邊嘅話咧就我哋海印橋嘅方向嚟嘅，珠江新城嘅夜景都望到，夜晚咧就非常之 beautiful 噶啦。地理位置咧仲要係喺我哋嘅市義宮呢邊嘅，咁市義宮呢邊樓齡最新，肯定係佢噶啦，原裝3房格式嚟嘅，行翻出去地鐵站咧講緊都係嗰5分鐘啊，唔會多噶啦。呢度廚房嘅位置7字灶台，其實空間感咧唔差嘅，重點咧就係佢嘅成間屋裝修保養咧，基本上係可以拎包住噶啦。書房嘅位置真係非常之有氛圍感，隔離呢度乾濕分離嘅衛生間俾到大家嘅。咁最細嗰間房嚟講嘅話咧，都係有一個單邊嘅採光窗。呢間屋嘅話咧，唔單止樓齡新，講緊嘅價錢仲要非常之靚仔，400萬都唔使，400萬都唔使喺咁嘅地段買一間裝修保養咁好嘅一個市正3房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